位觀眾朋友，早晨啊！今日我哋嚟睇片之前，首先睇翻一下呢一個景觀面先，正唔正？呢啲係咪你哋想要揾翻嘅海景，同埋我哋下邊就有公園嘅？呢度環境非常之靚仔，係咪先 ？OK， 今期我哋分享翻嘅咧就係我哋呢一個唐家嘅人行濱海灣啦。呢一個積數142房嚟嘅，所以佢做到咗4房嘅。咁後期交付呢一度咧係會有縫牆，跟住呢度係一間房嚟嘅。如果你中意3房嘅話，亦都可以將佢駁咗佢。28000嘅價位喺呢一個位置入手呢一套咁樣嘅單位嘅話，你哋覺得 O 唔 OK 咧？嚟評論區話俾咩姐知嚇。咁餐廳入到嚟嘅話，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嚇。廚房非常之闊綽喎，哇！成個廚房真係好靚仔嚇。咁喺珠海嚟講嘅話咧，人行個出品啦，的而且確係永遠跟得上潮流，跟得上高端嘅，永遠都唔會話有托付嘅，就係咁樣噶啦嚇。啱先睇到嘅景觀，你就可以睇到噶啦。成個唐家嘅前環嚟講，呢一個濱海灣嘅話，的而且確咧，真係每一個地方都做到咗極致同埋非常之細緻嘅地方。嚟睇翻呢邊先，公區嘅洗手間隔離嘅話，仲會有翻一間我哋嘅客房嚟嘅。其實齋喺視頻裏邊睇到嘅話咧，佢個 feel 係跟唔上喺現場嘅感受嚇。主人房咧，佢都係套間嚟嘅喎。嚟主人房，我覺得一定要睇一個位置就係咩咧？嚟裏邊洗手間裏邊睇翻成個浴缸位，望翻出去嘅景觀面好正，真係非常之正嚇。空間嘅話唔使講，畢竟佢142方嘅積數喺晒呢一度，但係同等嘅積數嚟講嘅話，佢呢個戶型係真係非常之 OK 嚟噶。2800142方，首期15% 就可以攞低啦。咁講翻唐家呢一個位置，以前如果係佢嘅呢一個希業快線未通之前嘅話咧，好似真係過翻嚟喺主城過翻嚟嘅話，係要20-30分鐘嘅喎。但係而家嚟講，興業快線通咗之後，出翻到主城區，亦都係10零分鐘嘅車程嚟嘅啫，就可以滿足到。當然，咁佢出翻到港珠澳嘅話咧，同埋出翻到拱北嘅話，亦都係只需15到20分鐘嘅車程，相當之便捷嚇。嚟，如果話大家仲想要了解更多唐家嘅一個其他項目嘅話，記得評論區話我知。但係首先要訂閱翻 Ben 姐嘅頻道，帶你了解更多嘅灣區最新筍盤嚇。OK， 下期再見，拜拜。